個時間好耐？都時間內就一定，但係你話攰就真係攰啊！即係基本上每日啲腳都要攰，但係會覺得你踩單車去睇一樣嘢唔係好似搭車咁快咯。即係可能假設你搭車你去搭車去吳哥窟，你睇咁樣，淨係經過到咗你就會講吳哥窟嚟。但係你踩單車會好似一個朝聖咁樣咯，即係你踩到吳哥窟，你會個心有好大嘅感受咯，即係好似一個人去朝聖咁樣，終於見咗一樣你想去睇到嘅嘢咁樣。咁你唔揀揸車同埋佢單車冇咩唔同？第一就唔識揸車啦。哦。第二就揸車可以踩單車可以即係比較慳錢咁樣咯。即係我哋是重遊嘛，咁樣即係可能可以慳好多錢，又可以睇好多嘢咁。如果以後你識揸車，你會唔會揸車同旅行？應該唔會啦，因為係啦，都係揀翻踩單車。踩單車係好辛苦，但係你去到睇一樣嘢，值得咯。即係好似啱啱咁樣講，你踩單車踩到一個地方，就好似終於到咗呢個地方咁樣。但係你搭車可能好快可以經驗到嗰個地方，你會去嗰度影下相，你唔會有太多回憶啊咁樣。但係你踩單車當馬來西亞嗰啲金光啊，都係去到可能可以住去嗰度啊，體驗下咩金光啊呢啲嘢。即係對我嚟講，就我覺得踩單車個體驗比揸車點都大啲。踏腳車的話比較刻骨銘心，但可能揸車的話就覺得還好了。也可以。那你之前幾個月是 backpack 去旅行？對。那你那個時候為什麼會想要可能放棄掉你的工作，就想要先去旅行？是工作上不如意，還是想要？也不是，就是就係想出去試下咁樣，睇下自己可唔可以頂唔頂得順咯，去咁耐旅行咁樣，係啦。你要離家喎？還是你不是很黏你的爸爸媽媽？也會有時候就同佢哋Skype 咯，Skype WhatsApp 咁又報下平安去咗邊度啊咁樣。佢哋都好支持啊？唔支持㗎。當時你同佢哋講你要去旅行，係你話要走你就走，定係你有唔問佢哋啊？佢哋有同佢哋講過，但係佢哋唔會支持咯。但係即係佢既然咁大個仔，你要出去都冇辦法㗎。佢哋唔支持，但係佢哋俾你去啦。係啦。所以如果去到一些地方是沒有網沒有 internet 的，像比如說西藏應該沒有，是 internet 嗎？西藏有，很多地方都有。都有 WiFi。也有。所以你還沒有去過一些可能沒有 internet。有時候就沒有 WiFi 也是幾天，也不是就是整個月沒有 WiFi 這樣，都可以聯繫到他們。所以佢哋都知㗎啦，佢哋冇試過打電話去警察局啊，找沒有，也沒有。這是你第一次接受採訪嗎？對。放鬆。這樣子的話，隊長到時候，你對爸爸媽媽講，他們也沒有很極力的。他們有沒有說希望你不要去？危險嗰啲地方冇同佢哋講咯，即係好似去阿富汗啊呢啲咁又唔同佢哋講咯。同佢哋講。即係話我出去旅行啊咁樣，但係冇講地方喺邊度咯。佢哋唔知啦。係啦。冇問咩？有問嘅話，即係講前一個國家咁樣，係咯。所以佢哋唔會好擔心啊。佢
佢哋因為阿富汗可能我們這邊的爸爸媽媽就會擔心到想要報警的那種，覺得很危險應該說就是如果你說差不多就是外國的，他們也會擔心。去哪裡都會擔心，還是可能一些中東的國家有打仗的國家就比較擔心。這樣子的話，你自己去阿富汗有沒有發生過一些比較驚險的事情？驚險基本上其實比較平安。阿富汗反而沒有什麼，沒有什麼發生什麼特別的。其實佢即係經自己就冇遇過啲好危險嗰啲嘢咯，因為佢哋有一個族叫做夏薩德族，咁佢哋個族係以前係蒙古嗰啲人，咁就分支就去咗嗰度咁樣咯，跟住佢哋個樣就同我哋一樣咯，所以你基本上喺嗰度可能佢以為你係佢嗰個族人，咁就冇乜嘢，好平安咯。但係溝通咧？用英文咯，有少少波斯語咯。你識啊？波斯，你點識嘅？我之前去伊朗去咗1個月啦，跟住之後跟嗰啲人學咯，學咗即係好普通嗰啲咯，係咯。現在你去旅行的話，除了你是有些人做 research，就是說，這個地方有什麼地方可以玩啊？有。還是去那邊完全是看着就是完全是很新鮮，沒有做任何的 planning 啊。有兩個也有，有時候去到一個地方之前就睇下啲旅遊書咯，或者啲旅遊網站咯，跟住就 plan 好要去邊啊。咁有時就唔想 plan 就去到跟住先揾咯，咁樣咯。咁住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住有時就沙發客咯。跟住有時就住人哋屋企咯，即係有時就自己你逐家去問啊？都唔係喺街度遇到咯，跟住佢見你係即係第二度嚟，係啦，佢就會問佢話你有冇地方住啊？可以住屋企，跟住傾偈傾下就覺得可以即係信得過喎，咁就跟佢哋翻屋企。So far 都冇遇到啲危險咯，係咯。冇危險。咁去過那麼多地方的話，你覺得哪一個地方是你去那邊旅行會讓你覺得最有成就感的滿足感？最有成就感最有西藏因為係踩咗25日嘅單車，跟住就基本上日日都要爬一座山，即係一座山都要4000幾米咁樣就落去咯。佢嗰度啲山唔似呢度東南亞咁樣，東南亞係直接翻開個山坡㗎嘛，佢係咁樣喺個山腰度咁樣轉咯，跟住轉到個雅庫，跟住又落去又另外一座山咁樣咯，係咯。可是你去到那邊的時候，一些高山的反應呢？基本上沒有，因為我們是騎車的嘛。第一沒有反應就是佢哋跑步咯，唔係佢哋係即係佢哋有啲backpack 咁樣行，可能3個月行到去拉薩咁樣咯。我哋踩單車就都係好慢嘅，但係如果你話開車開到去雅庫嗰啲就好辛苦嘅，其實因為即係好快咁樣就上到2000幾米、1000幾米上到去4000咁就缺氧咯。但係我哋就唔會咯，我哋慢慢。即係好慢慢適應咁樣上去咯。咁係西藏嗰邊發生咗咩事，令你好有滿足感啊？有冇什麼特別嘅事？佢覺得可以即係自己靠自己嘅腳力去踩到去拉薩咯，係咯。在去到那邊，你在路上有沒有遇到人啊？有，我之前去西藏嗰時就喺新疆嗰邊旅行啦，跟住就即係嗰陣時個心已經諗住要去成都準備啦，跟住到了成都就準備要騎車，然後本來沒有計劃就是大概要用幾天在成都準備嘛，跟住就遇到啲人咯，跟住突然有一日有一個人問我佢話：
你要唔要去西藏踩單車？跟住佢話如果你要就而家同我哋買單車咯。跟住我買單車係啊，呢架單車就係喺成都嗰度買咯。好啊，應該好貴吧？很貴，很貴。貴，不太貴，2000多人民幣。那2年。2000多人民幣。跟住去買單車咯，就用咗2日時間就準備買晒啲嘢，跟住就一齊就去啦。原本有20幾個人踩單車嘅，跟住開頭10日都大家好開心啦玩得，跟住之後發覺大家有啲人就可能就想慢啲喎，有啲人體力唔夠咁就休息喎，跟住就商量咗之後就分開2隊咯，跟住我就同咗5個識嗰啲隊友就大家又踩先咯，係咯，跟住就分開咁樣講，好似好唔捨得咁樣，但係冇辦法，有啲人踩得慢，有啲踩得快，冇可能要揼埋一齊咁樣咯。所以你到了西藏剩下幾個人？跟你一起的話？也是6個人。也是啊。但是之後他們後面就是那20幾個他們也過來了，過幾天就一起吃飯聊天這樣。可是到那邊旅行的時候呢，是自己一個人還是？一起旅行也是一起啊。在拉薩那邊換了一下，然後跨年。不是換了一下。跟住喺嗰邊就留咗幾日咯。跟住之後就坐火車就去西安咯。係啦，本來要去西安拿我的行李嘛。你的行李為什麼會留在西安？因為我本來就是下面那個包下面沒有的，下面那個包我是放去西藏之前就托運去我西安朋友家，因為我就要去西安拿他行李。本來要西安坐到雲南，從緬甸開始騎過來。有那個西安嗰個朋友做旅行社㗎嘛，佢就同我講，佢話你 AirAsia 可以西安坐過嚟KL，跟住我就飛過嚟咯，飛過嚟就喺 KL 開始就踩單車咯，係咯。咁樣在馬來西亞騎單車的第一次在馬來西亞騎，嘅感覺怎樣？感覺開頭好多人同我講話馬來西亞好危險啦，但係有時經過啲金邦咁樣講，佢哋都幾好人，即係啲馬來西亞人。見到佢哋。即係佢哋會俾啲水你飲啊，同你傾下偈啊咁樣咯。都係同人。馬拉人都有，唐人都有咯。馬拉人你用英文啊？係咯，但係佢哋都英文都一般咯，都係。係咯。可是在馬來西亞會覺得危險嗎？我是想騎單車的話，因為我們這邊其實沒有太多人敢，可能在高速公路上騎單車也危險。其實在第一天我在高速跑的時候，從吉隆坡下去的時候，吉隆坡到馬六甲，然後那個有時候它有那個trick 嘛，然後它過的時候，你那個車就會這樣飄了一下。然後第二個大車過來，然後你的車也會這樣飄了一下，有時候就是會覺得會好似要跌咁樣咯，係咯，都係好危險㗎。我記得第一日踩單車嗰陣時就即係我喺個高速度踩啦，跟住突然間有個大嘅卡車啦。跟住有個係唔知係馬拉定係印度人，跟住就喺個槍度攞咗支黑色嘅嘢出嚟。我見到係支槍嚟嘅，但係唔知係假定係真啦。佢就彈咁樣對住我就彈一下，但係佢冇發射啦。佢就係咁樣咯，跟住就走咗啦。跟住我哋嗰陣時仲好攰，意識唔到啊嘛。跟住之後諗翻，點解會有支黑色嘅嘢嘅？跟住就開始識驚咯。我這樣來吧，這第一個嗎？所以是那個時候才覺得有點可怕。原就是你是印度人哦，是比較黑的，馬來人沒有這樣黑。我已經唔記得佢係印度人定係馬拉人。
總之就唔係華人咯，即係會認到佢係佢好黑哦。佢好黑同埋好肥啊！我記得佢。因為印度人的黑是真的好像 black color。啊。如果是馬來人的話，就是一個 black color，像它是屬於好像 black color 這樣子咯，是。好像是馬來人。馬來人啊。馬來人。而且其實我們這邊的高速公路會發生很多卡車翻覆的事情，是真的，所以真的是很可怕。而且其實我們在這邊不是一個 cyclone friendly 的一個國家來的，真的不是。所以你覺得可是香港是一個 cyclone friendly 的國家？我覺得比呢度仲嚴重咯，因為佢高速公路咧。呢度佢隔離都會劃一個好大嘅位俾你㗎嘛，但係香港係冇，佢直頭係隔離旁邊坑渠隔離就係兩條雙黃線咯，係好窄嘅，仲窄過呢度。你基本上你唔會見到有任何人係喺條馬路度踩單車，即係基本上佢啲車流量係太大，你踩可能你可能踩到好慢都未必 OK 咁樣咯，係咯。在香港沒有什麼騎車啦。沒有。所以可以講是那個時候去了成都，才開始有了騎單車想要去旅行的那個想法。係咯，即係西藏踩單車就係第一次咯，跟住而家第一次就去而家東南亞就係第二次咯，係咯。之後計劃還要計劃去哪裡？除了東南亞結束了之後，要計劃去哪裡？計劃先回家，也有可能參加那個 working holiday。去到紐西蘭那邊嗎？對，然後會把你的單車帶過去嗎？也不會。那在那邊就會選擇那種公共交通工具啦。對，在那邊可能就一路工作一路就體驗下咁樣咯。跟住之後可能想去南美洲咯，南美洲可能踩單車咯，想去，係咯。為什麼不要把你的單車帶過去紐西蘭呢？如果要去的話。這個太麻煩了，這個。它不可以折嗎？這個不能。這個不能，要拆出來很大，這個。就是把那個前輪拆掉，然後還要那個下來全部東西。不過會把它帶回去香港啊。會。那你那時候你從 KL 就是騎車去到新加坡，花了多久的時間？有去特別去記錄嗎？我想一下，4天時間，4日咯。那你在哪裡睡覺？我記得我第一天到馬六甲，我就找旅館。第一天是在馬六甲。跟住第二日就馬六甲就去到雍偏咯，跟住雍偏嗰個經歷就比較搞笑咯。點樣？嗰時我就馬幣都沒有啦，然後我就打算用那個美金換馬幣嘛，跟住之後問咗幾間都冇得換錢喎，跟住去到問下啲當地人，有啲當地人指住對面一間電話店啦，跟住我見唔到，我睇咗好耐先見到，跟住我就過去，嗰個係福州人嚟嘅。跟住我就話要換錢，跟住佢就話你等我一陣，我整佢係開手機店㗎嘛，佢喺度整手機啦。跟住之後佢話換俾我嘅，跟住我又順便問佢邊度住會平啲啦。跟住佢就講咗一句，佢話如果你唔介意，你嚟我屋企住啦咁樣。跟住我嗰陣時都諗緊，即係有戒備心咁樣啦。但係同佢傾咗半個鐘偈，發覺即係呢個人都信得過喎，咁樣跟住又去咗屋企住咯。佢係一家人定係一個人？佢係佢爸爸另外有住另一度嘅。係年輕人啊。都算係年輕人。所以就沒有事啦，沒有什麼事情。那所以第一天是到馬六甲，第二天到永平，之後第三天。新山，我是新山人。你是新山人。新山住哪裡？記得嗎？Mount Austin。Mount Austin。Mount Austin。靠近我家。你家在那邊？我家在Mount Austin隔壁而已。我在好後邊嗰度咯。
是旅馆啊？不是，也是朋友家。哦，是认识的朋友。朋友的朋友的朋友。哦，所以可是从那边开去新加坡应该就没有那么累。没有那么累，但是他过关很麻烦，他要说检查很多东西啊。因为很少人会骑脚车进去新加坡，通常都是骑电单车。也是。所以那个时候他有抓你进去，因为新加坡其实会比较远。我们新山人的话，我们是很时常，我们可以每个礼拜去新加坡玩的那种。去那边玩。甚至是我们可以放学后去那边玩。真的就很方便。所以你那个时候你过关的时候，他有没有特别让你进一个 office 里面？有哈。然後他查你的包還是？因為我去新加坡又係住朋友屋企啊嘛，但係即係慣咗唔該，慣咗係去每一個國家都唔會講話住朋友屋企噶嘛，驚有朋友有麻煩啊嘛，即係可能如果我寫佢地址咁樣，就一啲警察要查啲咩咁樣好麻煩啊。跟住我就同佢講話，我冇揾地方住啊，我就去 Chinatown 嗰度就揾地方住咯。跟住佢哋就可能覺得你因為喺新加坡，我聽翻個朋友講啦，佢話如果佢哋知道你冇地方住啊，咁樣佢哋就會覺得你比較即係危險啊。跟住佢就問咗好多嘢咯，開始又係咯。佢哋好擔心你係 terrorist。會好擔心。咁在新加坡你去哪裡？因為新加坡應該會比起這邊應該會比較 cycling friendly 一點。新加坡騎單車比較安全一點吧。但係我第一日去就帶咗個單車喺朋友屋企咯，跟住之後都係喺嗰邊即係旅遊啊玩啊咁樣咯。跟住走嗰陣時又去翻個朋友屋企，又攞架單車又先踩翻過嚟新山呢邊咯。所以在那邊是搭 MRT。大部分都是 MRT 這樣。所以那個你現在你覺得最有滿足感的會是在西藏，像吉爾吉斯嘞？吉爾吉斯。對，因為我那個時候應該是有從事現在吉爾吉斯的故事。就是還被狗咬啊。然後就那個時間就迷路啊。那是最驚險的一次。最驚險會是這一次，還是不是還有更驚險的？應該還有幾次，有一次就最驚險的。最驚險。你真係好驚啊！驚到好想返屋企啊！咁應該係你哋爸爸媽媽啊咁樣。應該係哈薩嗰次咯。哈薩。係咯。哈薩嗰次就我係住喺一個即係沙發屋企啊嘛，跟住佢又同我講咗一個故事，就係有一對法國嘅 couple，佢哋有一日朝早就6點就去咗 hitchhiking，全程 hitchhiking 去咗一個國家公園咯，跟住夜晚又 hitchhiking 又翻嚟，大概夜晚8點咯，跟住我嗰陣時又諗下有冇可能啊咁危險嘅，跟住佢就嗰個沙發就 push 我去即係做呢樣嘢咯。沙發couchsurfing 咁樣。沙發客。沙發客。沙發客。他就一直叫你去。佢叫我去咯。佢話你嚟呢度如果你唔去，好似冇咗啲嘢咁樣。跟住我就諗緊好唔好去咧，跟住諗咗幾日，跟住之後諗下都好想去試下即係 adventure 啊。跟住之後，朝早就佢爸爸就開車送我去一個油站啦，跟住我就喺嗰度開始 hitchhiking 啦，跟住大概2個鐘搭咗3部車就去咗個國家公園嗰度咯，就玩到差唔多4點先出翻嚟，4點冇車行到差唔多5點咯，行到出一半啦，跟住有啲國家公園嗰啲人就收工咯，跟住佢哋又車我出翻去個大路度咯。跟住到個大路差唔多 hitchhiking 咗1個鐘都冇車喎，跟住就見到一個係哈薩人啦，跟住一個係中國人嚟嘅，不過佢哋中國人佢哋叫自己做東間族啊，即係東藏族咁樣啦。跟住佢哋就我話你可唔可以車我去一個地方，我要翻屋企啊，因為跟住佢話 OK， 你等我食飯先，跟住佢哋就食咗1個鐘啦。跟住就6點，我見到個天都黑，都開始驚啊已經。跟住佢哋話唔使驚喎，我哋車你去一個地方。跟
跟住佢哋係做嗰啲屠夫㗎嘛，即係殺牛嗰啲咧，夜媽媽先去開工啊。跟住佢哋架車揸得好慢嘅，係嗰啲露營車嚟。跟住我見到佢哋揸到8點，個天已經黑，我已經好驚啦嗰陣時。跟住你好擔心佢哋唔知要帶你去邊度啊？唔係，我知佢哋好人嚟嘅，佢哋。好人啊！係啦，跟住之後佢哋見到個天黑，佢哋都好擔心喎。佢話你不如唔好翻去你住喺我哋宿舍啦，你睇下個天咁黑好危險啊！跟住我嗰陣時冇帳篷啊嘛，我都好驚嗰時，我諗緊住喺邊度好咧。跟住佢車咗去一個油站度咧，跟住去到個油站又好彩又揾到有2個係哈薩人嚟嘅，但佢哋係中國移民過去嘅哈薩人。跟住佢話：細佬你要去邊啊？你夜媽媽一個人嘅。跟住我就話：我要翻屋企啊！我嗰條路你信唔信啊？佢話：我 OK，我哋車埋你過去啊！跟住沿途跟住又買嘢食啊，又即係嘢飲俾你咁樣。佢話你朋友喺邊啊？不如你叫佢過嚟車你先啦。跟住之後當時就開始放心咯，就開始覺得其實即係有好多嘢睇落好似係好當時係即係好驚咁樣，但係其實都即係嗰個叫咩咧？即係嗰個呢樣叫咩咧？船到橋頭自然直咁樣咯，係咯。這樣的話，你告訴誰？你告訴誰？